你幫我拍邊個㗎？好冇人哋㗎，開翻嚟啦。碌型啦，真係明我啊！你俾佢冷靜咩？呢台。加油，湯啊！裝書咗竟然。好嘢！哇！幾蚊六啊？你得唔得？冇過嚟啦，打翻佢咯。係啊 ，OK。係啊，你驚係咁嘅事。肩板唔係應該唔計啊，唔計啊。喺後邊好似。係不如唔好電板啦，唔好冇。驚㗎。喂，到！即係見到天花板就計咩？我俾錢啫嘛，咪先咯。好，咁搞天花板。喂，天花板又唔知咁好難玩咯，如果係。咁呢個電人羽毛球啊！係啊，呢一就可以攞。我呢個電人羽毛球啊，點解可以用天花板嘅？哇！見到天花板，見咗啊！見咗啦！見到你俾個波我，就我開啦，都冇見過啦。唔係一球過咩？點解可以見天花板唔快？好難玩啊！呢個。我見天花板點啊？咁都計？贏咗啦！嗱，喂，你啊大喎，快啲啊！我睇，我話點啊？快咩？拉翻大細啲。邊個啊？佢裝嘅係邊個啊？唔知，今日唔知，今日。你可以幫你再打佢咪兩次咯，咪知咯。你唔咯？打我波。唔係你啊！佢打到流汗，即係打我啊！可以，點解咁易㗎你？喂，今日做咩好？唔咯，下次開過咯，唔咯。贏咗喎！啊！做咩好啊？你賴我？邊個叫我做咩好啊？打！唔係㗎，我下邊贏咗咩？唔預備好食屎啊你！做邊個嚟㗎？仔啊！我要表姐那什麼？咩你又跟佢？我唔跟啊！你準備我同佢做？我邊批啊？唔錯，喂，好嘅，你準備我？呢個係黑啊！黑你呢個直接你冷衫啊！好啊，有啊！多酒啊！打殘啊！係點都唔開到，係啊！好人啊！嚟喂，即！